伙計，你啲紙巾幾多錢一斤啊100蚊一斤。喂，你啲紙巾100蚊一斤咁貴？啲紙巾真係金㗎？而家睇下旁邊度仲有紙巾，我啲紙巾全部都係女女嘢㗎。就是啊，没钱不要隨便用紙巾嘛，用水洗就得啦。得啊，既然係泥佬嘢，咁同我稱翻一斤，要靚嘅。食隻包啊，夠靚啦，有得開花添。靚係夠靚咯，就唔知道你啲紙巾搽唔搽得淨係攞嚟油？全校都知道我哋啲紙巾再揦嘢㗎啦，你話咧？我依家問嘅係你啲紙巾搽唔搽得淨係攞嚟油啊？喂，你咩事啊？廢話冇咁多，要你哋買唔買你就啦。如果你啲紙巾搽得乾淨攞嚟油嘅話，我肯定要啊。但係搽唔乾淨嘅話，你點賠啊？如果擦唔乾淨，我凍翻食咗佢，你滿意啦？可以，你都咁講咯，同我打包巾啦。一嚿水。喂，伙計，好明顯冇夠數目喎，5包紙巾你同我講一斤？喂，你係咪嚟搞嘢啊，柒頭？你啲紙巾我打包咗，要唔要你都俾錢？你大我啊吓？我自細俾嚇大㗎，呢度半斤紙巾都冇，你敢收我嚿水？仲有啊，你自己話㗎，呢啲紙巾搽唔乾淨都有，你食咗佢啊！冇撈嘢啊，你玩嘢係嘛？冇玩嘢你又點啊吓？你大我啊，喺我爸俾錢地頭買紙巾，你未夠班啊！你什麼料啊，包庇錯？敢這樣跟我老大講話？收皮啦你邊度茄喱啡啊？呢度冇你講話個份啊！我做低你啊！睇錯，打鼻超，我跟前呢就俾面你22.4個手掌，睇錯，快走！